古人係點樣着底褲嘅呢？原始社會就梗係唔着底褲啦，男女咧都係着草裙、獸皮，圍住火堆跳舞噶嘛。優點咧係好通風，缺點咧係咩都睇到晒。後來咧冬天太凍啦，人類咧就發明咗裹住小腿嘅褲筒。咁小腿暖咗啦，大腿都仲係好凍喎，點算呢？於是咧佢哋就將褲筒再整長啲，再整長啲，就變成咗咧兩條分開嘅長褲筒啦。咁但係下半身係暖咗啦，咁中間都仲係空嘅喎，梗係要加個褲浪啦。於是咧開浪褲就產生咗啦，而且咧一踎低就可以去廁所啦，幾咁方便。咁但係人類咧慢慢開始有咗羞恥心啊嘛，着開浪褲咧，咁問題就嚟啦。你只要動作稍微大少少，就會露出私人部位噶嘛。咁貴族咧就有辦法啦，就喺開浪褲出面咧就加一條好厚嘅裙啦，咁就咩都遮晒，雙重保護啊嘛。咁但係窮人點算呢？窮人冇咁多布料啊。終於咧有位國君咧睇唔落去啦，佢為咗增強佢自己士兵嘅戰鬥力咧，佢就發明咗合浪褲。咁呢個名咧就好特別嘅，就叫軍。咁咧其實生得就有啲似現代嘅孖煙通啦，只不過咧佢就唔係用橡筋嘅，而係咧用個繩就綁住。咁你以為咧係咪開浪褲從此就俾淘汰咗啊？咁啱相反。啲貴族就覺得，我哋又唔使勞動，又唔使做粗重嘢，先唔會着嗰啲窮人嘅合浪褲啊！我哋繼續着開浪褲，出面着裙，保持優雅。去到唐朝，大家對軍嘅接受程度大大提高咗，有人咧就着軍，有人咧就着開浪褲，各取所需。咁女仔嚟 period 嗰陣點算呢？佢哋咧就要用月事帶，就係將一啲草木灰啊或者絲麻啊塞落啲布條度，咁兩邊咧就用細條就綁喺腰間，而且咧多數都係要循環再用嘅。想了解更多歷史趣事，今年書展《唐朝穿越指南》會展 1A-E15今日出版攤位。而喺7月15號書展第一日嘅星期三，下晝2點到3點，仲會有着唐朝古裝嘅簽書會，到時見。